場就係講楚一蓮係一個變態殺手，咁佢而家挾持住我，咁諗住一拍兩散就打咗出街。係啦，咁其實喺呢一場戲裏邊咧，你有冇啲高難度動作要做咧？高難度嘅動作就係個高字，因為呢度係7樓，咁我哋陣間就會由7樓度跳落街㗎啦。你會驚嘅原來。所以 Yoyo 咧就好留心聽工作人員嘅指導啦，做足晒安全措施。到咗試機位嗰陣啊，都好淡定㗎。不過當導演一聲令下咧，就即刻扮到好驚，果然交足戲喎，夠晒專業。咁其實畏高嗰個咧就並唔係阿 Yoyo 啊，你估唔估到邊個啊？嗰個就係高大威猛嘅 Bobby 啊！你真係唔驚高？都話唔係唔驚高，係我係好驚高。其實我起呢個膊咧，咁望出去咧，因為冇欄杆嘅問題咧，即係我只係一個普通嘅人啦，個重心慢慢向下移嘅啦。咁基本上自己咧係指導講乜嘢你就照做乜嘢啦，導演話咩表情你做咩表情啦，你就唔可以即係諗生死呢樣嘢㗎啦。但係我哋睇得出你個眼神，你對啲指導咧都好有信心，係咪？有信心，當然有信心啦。我係對自己冇信心啫嘛。咁其實我都唔係好信你好驚高，不如我哋行出啲再做過一次訪問好嘛？我驚你驚喎。佢好鬼大膽㗎，佢好恐怖㗎。喂，你睇下佢。你陪住佢行，睇下行到幾遠先啦，佢先震啦。嗱，我哋睇下 Bobby 佢行到幾。你鬆手先啦，你出去啦，你出去啦，你得係啊，乖啊，姐姐陪你出去，姐姐陪你出去。你仲搏？你叻仔嚟㗎，你以為你仲走得甩咩？點解大家咁神色凝重嘅咧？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咧？個個都望住呢邊喎。你做乜嘢㗎？我係做主持嘅，我想問你喺度做乜嘢？我喺度俾警察圍捕，我挾持人質，不過唔係阿阮生，係蔡少芬。你唔使打死我㗎係嘛？哦，sorry，我氣下嘅。咁就好啲。咁阿麥包挾持你咧，會唔會公報私仇啊？咁揾啲槍柄呃你？打我咁樣，我唔知係咪公報私仇啦。佢揾個槍對住我嘅時候咧，咁對得好大力嘅，所以有個印喺度。不過佢好錫住我嘅，佢已經盡量咒㗎啦。哦，唔係一痛你咪鬆踭佢咯。我唔會，我好溫柔嘅，我會打落佢頭度啫。聽唔到嘭嘭聲啊！蔡少芬原來幾堅㗎，打人哋。冇啊，即係鼓勵同事嘅。好啦，陀槍師姐4嘅重頭戲咧，拍完一場接一場啦，終於都殺科啦！呢一班警務人員真係冇得講啊，工作效率認真快，更啊！呢日陀槍師姐4嘅演員拍攝埋片頭咧，就可以功成身退啦。臨別在即，唔知有冇啲咩唔捨得嘅咧？好開心啦，又有啲唔捨得啦，因為開心就係終於都